201332。好，呢一題咧就講到咧，咁啊，如果當 S 咧就閉合嗰陣時咧，咁咧就發覺咧兩個燈泡都唔着嘅喎，咁啊而伏特計咧係有讀數，安培計咧讀數係0，咁啊問你下面邊一個咧係有可能嘅故障？咁由於咧安培計嘅讀數係0啦，咁即係話呢一部分咧係唔會有電流經去嘅喎。由於如果我哋睇答案 A 同 B 咧，如果燈泡 X 同 Y 咧分別短路咗咧，其實都會有電流經頭先呢一個安培計嘅，咁所以 A 同 B 都會係錯嘅答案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睇 D 個情況啦。D 咧就話如果咧 Y 嗰個咧係斷路咗，咁即係話呢一度咧 Y 而家呢一度咧就個電阻非常之大嘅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度呢一度咧橫跨佢嘅電壓咧就會係電池嘅電壓啦，咁但係咧而家呢個伏特計講緊咧唔係橫跨 Y 嘅電壓喎，係呢兩點嘅電壓喎。咁呢兩點嘅電壓咧，相對咧 Y 嗰個情況咧，咁啊 Y 個電阻係非常之大嘅，咁啊伏特計電阻唔夠佢大㗎，咁所以咧呢個情況咧個伏特計都唔會有讀數嘅，所以 D 都係錯嘅答案。好，咁啊剩翻 C 嗰個啦，咁啊如果 C 嗰個講咧就 X 咧就斷路咗。如果 X 呢個短路咗，頭先講過咧，咁啊電流咧就唔可以再流經落嚟咯喎。咁咧剩翻上面呢一個咁嘅電路嘅話咧，咁啊只係其實駁住一個伏特計啦，同埋一個燈泡。咁啊伏特計嘅電阻一定比燈泡大好多㗎，咁啊所以伏特計咧就會